嗱，記住啊，連結嗰陣時就同佢講，我一定得嘅，我 OK 嘅，千祈唔好講自己撈啊。嗱，喺一年之中，我哋得到神明保佑喎，咁啊年尾梗係要酬謝神恩啦。咁喺整個1月份咧，嗱 Peter Sir 嘅工作室咧就係咧等你哋嗱上嚟咧呢個還神水龍神，咁啊嚟到嘅咧善信咧，我哋將會有師傅開咗光嘅手繩送俾你喎。嗱，記得快啲預約啦！相信各位 fans 帶水晶都知道佢個磁場有種力量，有種 power 噶啦。OK， 咁但係都有啲避忌嘅喎。嗱，當你如果購買啲水晶或者你戴緊嘅咧，嗱，千祈唔好同自己講一啲對自己不利嘅説話，例如話我買唔起㗎，我冇錢啊，我好窮啊，我唔得。嗱，呢啲咧久而久之咧，佢就會進入你嘅潛意識因為點解？呢個大腦佢唔會同你咧諗咁多。總之呢啲全部都係你嘅指令啊嘛，你俾佢咧嗱咁樣跟住咧嗱，如果你長期係咁咧，你就會好負能量噶啦原本得都變成唔得噶啦，因為點解？佢進入咗你嘅潛意識。佢強化咗一種力量喺度啊！呢個唔係迷信啊，呢個喺能量學嚟講係一種咧，係一個點講咧，係強化嘅問題。嗱，其實我哋要多啲咧帶住去嗰陣時咧，多啲諗美好嘅事情啦。例如啦，我成日都用呢個例子嘅啦，常想美好嘅事情，咁美好嘅事情就會發生。但係咁，你如果諗唔好嘅事情咧，嗱，唔好嘅事情亦都會來臨嘅喎。所以我哋咧。帶水晶或者係水晶嘅擺設風水啦，記得我哋點樣咧？每日我成日有教嘅，同佢連結睇翻我嘅片啦，去諗一啲好嘅嘢，講翻俾佢知你想要乜嘢，1分鐘嘅啫。嗱，記住咁樣做咧，你會見到好多嘅奇蹟。記住嗱，改運必先改心。